好啊，又到咗咪咪 cooking 嘅時間啦。咁咧臨近萬聖節咧，比較應節嘅食品咧，應該係南瓜啦。咁所以咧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個用南瓜整嘅芝士蛋糕啊！首先咧就將消化餅碎同埋牛油溶液去撈勻。之後咧就可以將餅碎倒入去撻模入邊壓實啦，然後放入雪櫃30分鐘。咁建議大家咧先係壓實嘅撻邊嘅，最後先壓個撻底。之後咧就可以將魚膠片先用凍水浸軟，再用熱水去助溶。然後咧就可以將忌廉芝士加入砂糖打到佢滑身。跟住咧就可以加入牛奶去撈勻佢啦。之後咧就可以加入埋南瓜蓉去撈勻佢啦。然後咧就可以將淡忌廉打到佢7成起身啦。咁有好多朋友咧都會遇到一個問題咧，就係點解打極都打唔起啲淡忌廉啊？原因好簡單，就係因為啲淡忌廉唔夠凍啦。咁所以要解決呢個問題咧，就只有2個方法嘅啫。第一個方法咧就係到你差唔多用嘅時候咧，先喺個雪櫃嗰度攞出嚟啦。第二個方法咧就係可能你要坐住一盆冰水去打咧，就可以容易啲打起啦。之後咧就可以將啲淡忌廉倒入去南瓜芝士糊嗰度撈勻。然後咧就可以加入埋魚膠溶液去撈勻，最後咧就可以倒入去撻模入邊鋪平咧，放入雪櫃雪到佢凝固咧，咁就完成啦。嘅關係咧，我已經完成咗我手頭上呢一個嘅南瓜芝士撻啦。咁啊，大家見我已經係切咗一塊啦，我要準備去試食啦。咁咧整體嚟講咧，佢咧其實咧甜咧就真係唔係好甜嘅啫。咁但係咧我咧就嫌佢嗰個南瓜味咧就唔係太濃啦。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真係整呢一個撻嘅時候咧，不妨將嗰個南瓜咧，可能係落翻多少少咧，咁你咧就可以食到一個非常之香濃嘅南瓜撻啊！咁咧可能大家有啲奇怪嘅，會覺得咁點解我片頭嘅時候咧就講呢一個係蛋糕，但係做咗出嚟咧係一個撻嚟嘅咧？咁咧其實咧嗰個南瓜芝士糊嗰個份量咧係可以做到一個6寸嘅蛋糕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係做呢一個南瓜芝士蛋糕而唔需要去焗嘅話咧，呢一個份量咧係可以幫到你嘅。咁可能你就會問啦，咁如果我用呢一個芝士糊嘅份量可以做到幾多個呢一個6寸嘅撻咧？咁咧大概係可以做到3個嘅。咁不過留意翻咧，如果做撻嘅話咧，因為係3個嘅份量啊嘛，咁所以變相咧消化餅嗰個份量咧係需要乘3㗎。咁咧如果有留意開我片嘅朋友咧，都知道咧，其實咧我上年咧都已經係做咗一個南瓜撻啦，同埋一個南瓜芝士蛋糕嘅。咁不過咧嗰2個咧就係需要焗嘅。咁所以咧今年咧就決定做一個係完全唔需要用焗爐嘅一個南瓜芝士撻啦，又或者係一個南瓜芝士蛋糕啦。咁睇下大家中意用邊一個方法啦。咁今次呢條片咧就係咁多啦。如果大家都中意今次呢一個嘅分享嘅話，記得喺下面俾個 like 我啦。當然記得要 follow 埋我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